我希望提交大家多少少經驗同埋知識啊！雖然你都聽過㗎，但係如果有一日你可以出嚟講咧，嗰日我先放心。未出嚟講我都未放心。知唔知點解？聽咗成年㗎啦。邊有老師咁冇心機咁樣，好似我哋咁教你嘅真係啊！好啊，咁講翻啦，我哋想做點樣成為我哋嘅批發商啦嚇？Money，聽住呢度唔明要問，因為呢度大部分咧都係批發商，除咗3-5個之後咧，你問多啲點解咧？因為你嚟緊咧日入門口啊，Money 啊，歡迎你啊！好啦，我哋嘅平台咧有幾種產品，大概咧我哋有6種嘅主力產品，大部分咧我哋都已經攞晒認證，最少都10個8個認證㗎啦。其中一個咧叫做優質證人，即係呢一個嚇。好啦，我哋介紹2.0嘅 MMM 零售價1200，批發520，翻單350。咩零售啊？如果你哋做咗批發，你賣出去，你可以選擇賣千零蚊，因為出邊嘅市場都係千零蚊㗎嘛。但係你喺度攞貨咧，520蚊就得，攞到一個量。但係啱啱我問聽到咧 Money 問，喂咁我呢啲幾多？我哋好簡單嘅啫，簡單咩咧？認住幾隻產品，一陣我講俾你聽點樣好簡單去攞呢啲配套啊！呢個喺度廣州，價錢咧一陣慢慢睇啦，因為咧食飯時間差唔多，我哋講快少少嚇。靈芝零售價300幾，520兩盒，翻單價345兩盒，即係為100幾蚊一支啫，好平嘅。下一張，好啦，呢個純肽，哇！呢個純肽好好啊，又可以減肥，又可以擋糖尿病啊，同你講嚇，非常好。咁呢個咧，啱啱有啲拍檔咧翻嚟咧，佢話我減咗好多，同埋咧身體狀況好好，同埋佢個水腫啊。減水腫減得非常好啊！佢大概食咗1個月到啦，每日2條。OK， 咁簡單講。好啦 ，AKG 鈣補咩㗎？骨啦嗬，怕唔怕上落樓梯啊？有陣時啊行啊，唔係咁方便啊，都會有嚇。補定先啦，唔好去到缺嗰陣時先補啊，補定先。咁啊，樂樂通頭先講過啦，所以點講咧？零售價420，翻單價249。批發價194，舒筋活絡呢個咧打通你任督二脈啊嚇！我講俾你聽。好啦，頭先啱啱講呢6隻產品點樣形成咧？凡係你想試下我哋公司嘅產品，只需要用3120蚊，得唔得？3120蚊就可以。頭先我講嗰6隻產品裏邊，你隨便攞，得唔得？隨便攞，總之3120蚊攞夠數就 OK 啦。又或者我做個 VIP， 咁有咩唔同啊 ？VIP 就7800，頭先所有嗰6隻產品人哋揀，1年裏邊你慢慢揀，唔需要一次過攞晒貨。OK， 咁你話我呢隻揀呢啲揀2盒，呢個揀2盒，嗰個揀2盒，得唔得㗎？得嘅，揀夠個數就 OK 啦。1年裏邊你慢慢用。好啦，另一個最高嘅就係批發商15600，成為呢個批發商亦都有最高嘅佣金。假設我今日做咗批發商33%，有 VIP 22%。普通會員15%，我係批發，我介紹 Money 咧就做咗個 VIP 7800，假設咁講，咁我就會收到33%。咁 Money 咧介紹咗可能係子彤咧佢話我又開一個7800，咁Money 咧你就收到22%，另外有11%就我收啦，得唔得呢個？咁公司係絕對派晒33%出嚟嘅，呢就 OK 嚇。好，下一頁。好啦，咩叫間區咧？逢係啊，你嘅傘對上，譬如我係介紹人，我係 Money 嘅介紹人，子玲咁啊，子玲做到個生意，一路推上去，我哋都有 percent， 直接派到16%，咁啊最接近嘅就5%，跟住一陣會有講噶啦，出先啦。好啦，直接介紹5%，跟住對上嘅2%、1%，直接派晒16% 就 OK 啦。咁呢啲唔使你對嘅，你撳開部手機，如果有生意你就會睇到公司每一日打錢俾你嘅。如果有生意嚇 ，OK。好啦，講埋呢個重購，唔緊要出埋。重購又係啦，假設你嘅傘下，知唔知咩叫你嘅傘下？直銷公司咧，通常咧就叫佢哋做咩咧？下線部門
係咪？我哋咧批發要講散客，散客嘅意思即係話你嘅圈子裏邊，由經理介紹900幾代都好啦嚇，都叫你嘅散客。散客即係好似把遮咧遮住咗嗰把傘啊嚇。好啦，重購嘅意思又係派16%，直接嘅就521，所以你喺度做翻單300幾蚊嘅時候，翻單我哋公司都係派錢嘅，有冇責任？有。咩責任？佢哋食咗都要跟進佢啦。no，唔係呢個，收錢係冇責任嘅，即係唔需要好似一啲直銷公司要條件每個月你要買幾多嘢啊，呢度冇嘅。啊，呢度批發純粹一次搞掂㗎啦。跟住翻單就翻單，但係翻單咧，你嘅介紹人有錢收。如果你散下有人翻單，就你有錢收。OK， 好。好啦，級差會員咧就頭先講15%、22%、33%，呢啲級差就係公司一次賣每一件產品，佢都派晒33%嘅，得唔得？假設你係一個 VIP， 你收咗22%，假設用100蚊去計，你收咗22蚊。仲有嗰11蚊喺邊度啊？喺你介紹人嗰度 ，OK。所以呢度咧派錢派得非常之多同埋高同埋簡單嘅 ，OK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啊，嗬。同樣講咗啦。好啦，分紅，公司同你分紅。當你咧由呢個生意開始直接用錢嘅，由你開始儲到20萬啦嚇，20萬多唔多啊？10零個批發就已經 OK 㗎，長遠啊，唔係好似直銷公司每個月啊training 啊3個月啊上咩位啊，呢度唔使，由1萬一個去計數，計到20萬你就升為叫做一轉嘅批發商。咁升咗一轉嘅批發商，你就額外日後嘅生意多1%，好犀利㗎1%。如果我以前做 e-cosway， 每個月講緊2億嘅時候，1% 等於幾錢啊？200萬。200萬1%嘅。但當然啦，你要做到嘅散下要好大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簡單啲話，升到啊呢個嘅2倍2轉2%，跟住有2個2轉，你就係3轉收2.5， 4轉收3%，跟住上到4轉嘅時候，你就係屬於一個叫皇冠批發，多1%，永久都俾你嘅呢個 ，OK。咁呢啲咧就唔使點樣講嘅，因為呢啲係公司分出嚟，最緊要咧就你嘅介紹，你介紹人嘅時候，得閒無事介紹人，你就會收到33%。假設你介紹咗一個批發，我係批發，我介紹 money 係我介紹，我就會收到5148係公司俾我嘅 ，OK， 即係喺啲產品嗰度分出嚟，唔喺你嗰度分出嚟啊，唔好誤會。咁公司咧就會跟住咧就再分俾我嘅介紹人，就5%對上2%，一路分晒。喺直推裏邊分晒49%嘅，100蚊裏邊49蚊就出咗去㗎啦。所以呢個制度非常簡單。所以同大家講，喂，如果你要做批發，你學識講個制度，學識講個產品，得閒無事同人講啦，唔使你好專業啦。如果唔專業，帶朋友嚟講，帶朋友嚟聽，得唔得啊？冇所謂嘅，我覺得互相幫助。如果靠喺今時今日仲要靠自己嘅力嘅揾錢，你問一問你自己，係咪真係咁有體力、咁有經驗、咁有知識，去一個人做晒所有嘢咧？冇。未必係嗬，係嘛？借力會唔會好啲啊？嗱，我哋好似頭先公司都點講咧？我哋啱啱講公司，我哋有營養師同我哋講產品，我哋有廚房啊、大廚啊、總經理就幫我哋做產品，我咧都幫手大家負責。喂，何謂交流會啊？點樣運用呢個交流會同自己增值同埋揾錢？如果你運用唔到人哋嘅能力，靠你嘅能力 ，sorry， 你一定賺唔到大錢。我講嘅，除非你有錢投資。因為全個社會裏邊咧，喺我角度，唔知你認唔認同，得2樣嘢可以揾到好多錢嘅，2樣點樣運作可以揾好多錢？考下你哋啊，知唔知邊2樣？唔知我講，第一係抱團，多人物資源多，抱埋一齊咩意思啊？唔係攬啊嚇！抱團取暖，大家做一個平台係可以揾最多錢。第二，你有錢就用錢揾錢，一定係咁噶啦。如果唔係嗰啲有錢人點解成日講，我用錢賺幾多錢，用錢賺幾多錢？佢唔使咁樣開會噶嘛，因為嗰啲已經係另一類嘅人嚟噶啦，就靠錢揾錢。我哋未去到錢揾錢嘅時候，我哋就要靠人物互相關懷、互相支持去揾錢，認唔認同？你要懂得呢個道理。如果你唔懂得呢個道理，你呢幾廿年咧，你都靠雙手揾錢嘅啫。
真㗎，我唔係話你揾唔到錢啊，當然啦，以前有啲做生意揾落咗就一件事，但喺而家嘅社會裏邊，好似講多兩句嚇，AI 時代你哋驚唔驚啊？驚唔驚？洪水猛獸，點解我哋會驚啊？我哋過咗幾廿歲啦嚇，過咗幾廿歲係因為我哋後生嗰陣時唔係好似而家嗰班後生咁，佢哋接觸到，佢哋可以因為呢樣嘢而生存同埋揾到食，認唔認同？因為佢哋已經轉得好快。我哋年紀大嘅，我哋靠佢啊，有排都未學到啊，眼又矇，耳又聾，手又慢，咁點樣搞啊？你嗰兩個女啊，我話俾你聽係發達啦，佢生長係一個 AI 時代，但係你一定要栽培佢搞 AI，你唔好叫佢搞第二樣整膠花啊，咁你就真係黐膠花啊你。認唔認同先？個社會變咗，但係好似我哋而家我哋抱咗團，我哋係咪可以揾一啲 AI 人嚟幫我哋啊？你唔好驚佢。你要迎接嗰個風口，我哋嘅靠我哋嘅經驗運用啲 AI 而幫手。星星係好勁㗎，所以我成日請佢飲茶㗎。我而家等緊佢請我飲茶，你知唔知？唔係我哋嘅培養，唔係接唔接班人，而係為佢自己都好㗎嘛，因為年青有為。喂，我哋好多時啦，嗱講真嚇，大家都後生過啊，後生嘅時候邊個幫你揾錢啊？邊個教你嘢啊？諗有冇？係咪全部靠自己？所以遇到機會，喂，有人幫，有人勝喎，係一個好大嘅福報嚟嘅。無論你信咩教都好，喂，有人幫，有貴人係絕對好。貴人你都唔珍惜，我不知幾想揾個唔係揾一紮貴人啊！你哋係其中一 part 啦，同姐係我其中一個貴人啦，講真。咁你如果冇貴人，你喺個社會上你揾錢係非常困難嘅，我講嘅。你靠你能力，你有咩能力啊？同人哋去競爭。你識嗰啲大部分都識，只有我哋鋪埋。而家呢度假設喂20人，我哋有不同行業嘅經驗，認同啊。但係我哋擺埋一個平台，我哋嘅爆炸力就唔同啦。所以我希望大家除咗嚟食飯，當呢度咧係一個家，係一個屋企，係一個揾錢、揾健康、揾開心嘅地方，悶悶地上嚟唱下卡拉 OK，扎地。